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ach Owen。咁今次條短片咧，想同大家分享翻咧，關於譬如我哋如果喺果嶺側邊咧做切擊球嘅時候咧，係面對一個 slope，我哋譬如叫 downhill slope 落斜嘅時候，咁我哋應該點做咧？平時咧我哋做切擊球嘅時候咧，可能咧我哋個波位置會靠中間啦，跟住個動作咧係 straight back、straight down 咁樣一個比推桿咧大少少嘅動作啦。但係因為如果我哋落斜嘅時候咧，我係一個右手球員啦，咁我哋個波右手邊嘅位置咧會比較高嘅。如果我哋波位置太過中間嘅時候，如果你個人有冇向住個斜路傾斜嘅時候咧，當你一打嘅時候咧，好機會咧，因為右邊高嘛，好有機會咧喺你未接觸個波嘅時候咧，你會打中咗個草地先，咁你變咗你個 contact 做得唔好。咁所以咧，一般嘅情況咧，我哋有兩樣要注意嘅。第一，我哋個 shoulder 咧要 parallel 翻個縮少少啦，即係靠向我哋左邊啦。第二咧，我哋個波位置咧都會靠向我哋右邊少少嘅，因為咧靠咗右邊少少咧，就確保咧我容易啲中到個波先，而唔會話我擺得太過中間而打中咗個草地先。OK， 膊頭斜斜地，跟住咧重心咧靠左邊啦，當然，跟住咧波位置咧靠我哋少少右邊。一樣做翻 straight back、straight forward。咁因為落斜嘅關係咧，咁就算你用同一支角度嘅球桿咧，當你 chip 個波出去嘅時候咧，佢會比起平地咧個波咧會低啲嘅。咁低啲，大家會要點去預計啊？咁個波自然就會向前滾到嘅力量會大啲啦。首先，我哋個 shoulder 要 parallel 個 slope， 波位置中間靠右邊少少，一樣係直線拉後直線向前嘅拋。Back forward，OK。咁你咧留多少少個位置俾個波滾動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你中唔中意條短片咧？如果你中意條短片，請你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個分享頻道。最緊要咧，幫我 share 條短片俾多啲朋友睇到。有咩問題可以留言㗎。咁我哋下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